又係我 A 特黃永森同大家見面嘅時間啦。今日咧就想繼續講翻啊，上一集未講嘅嘢，就係咧中年好聲音3啊，我最喜愛的 YouTuber 啊。嗱，其實咧就上次講過啦，其實中年好聲音3都去到中後段啦。其實有好多嘅 YouTuber 就講中年好聲音3嘅，嗱，有專業組啦，有一啲家庭觀眾組啦，都會有嘅。咁其實有邊個 YouTuber 就講得最專業呢？喺我眼中啊，咁啊，我可以分析一下，今次去講一下我嘅觀點係乜嘢啦。咁另外呢，都仲有啲話題喎。嗱，上次嗰集呢，我就講話啊，不如揾個玄學家去推算啊，到底中年好聲音3頭3甲係咩人呢？咦，咁啊揾到阿師傅呢，咁啊初步啊推測咗有幾位朋友仔喎，喂，都幾意外㗎喎，嗰啲結果啊，嗱，希望呢就稍後啊，我再拍一集嗰陣時呢，就有多啲實質嘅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喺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，千祈唔好齋睇。我希望盡量喺呢半年內達到1萬嘅大關嘅。仲有，大家記得 like 呢條片啦。如果啱睇嘅話 ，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，着埋個小鈴鐺，當佢新片推出嘅時候，就第一時間通知大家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更加可以支持頻道嘅發展。嗱，我個 PayMe 曲呢，就喺熒光幕上嘅左下角啊，同埋個 info box 呢，都有呢個贊助嘅方法嘅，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另外想再呼籲一下大家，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，因為睇翻呢上一條片。嗱，我哋咧就應該有幾千人睇嗰條片啦，有得17.9% 咧就撳咗或者係已訂閱嘅人士睇嘅咋，82% 咧都係冇 subscribe 噶。嗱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訂閱我個頻道，撳個訂閱掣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訂閱係免費噶，唔使錢噶，希望大家幫忙啦。好啦，翻嚟講翻啊，我今次最喜愛嘅中山評論 YouTuber， 雖然小弟呢都係其中一個評論中山嘅 YouTuber 啦，但係呢非常之多人噶嘛。嗱，咁啊有 KTS 啦，飛天爺爺啦，咁就有 Roger Sir 啦，咁啊有張崇德啦，咁啊亦都有阿 Ivan Sir 嗰扎啦，阿 Henry 啦，咁然之後啊仲有阿黃敬佩老師啦，仲有有啲就紫菜女啦，係啊，仲有威廉老師啦，仲有我哋中二班嘅 Wendy 凍齡阿豬媽啦。仲有一啲家庭觀眾級別嘅 YouTuber 啦，去講中年好聲音3啦，有啲連口齒都不清嘅。好啦，我自己本身都係新加入㗎，講明先，因為我中2就唔評論得，所以咧就評論咗中3。不過中3其實我都唔係好評論得嘅 suppose。OK， 唔緊要，講翻事實先啦。咁其實喺咁多個 YouTuber 當中咧，其實我覺得最敢言啦，亦都最有資格啦，亦都講咗好多有用嘅嘢啦，嗰個係邊個呢？大家諗唔諗到？嗱，其實呢，開估啦，係張崇德老師啊。咁點解我會揀張崇德老師呢？其實啦，佢有好多嘢呢，都係非常之咁先聲奪人啦。咁首先呢，佢係中年好聲音3啊，係啦，做完呢個佢嘅導師之後呢，喺裏邊比賽做完導師之後呢，佢就出嚟開 YouTube 就講呢個比賽啦。咁而頭嗰2集呢嘅內容亦都係非常之爆嘅。嗱，當然佢就係講啦，啲評判啊，係啦，冇乜評選審則啦，冇乜溝通㗎啦，第一件事。第二件事，佢亦都係講咗呢，比賽裏邊涉及調音嘅，係啦。咁頭2集佢都係講呢啲嘢，非常之爆啊！嗱，呢啲嘢咁亦都有講過比賽裏邊嗰啲挑選啊各方面嘅嘢啦。咁佢亦都有講當時做導師佢係點樣噶啦。好啦，咁當時我覺得我都要讚佢話老師，如果你當時有評中2就好啦。咁佢就即係回覆我哈哈啦。咁亦都係最重要一樣嘢呢。
佢第3集開始可能受到某方面嘅壓力，佢都要戴翻頭盔啊。其實咧調音咧就係一般咧，我哋經常性咧喺呢個電視節目啊，又或者係做得評嗰陣時咧我哋就會點咧，將個 tune 翻啲聲係啦，就唔係點嘅，咁可能都要戴翻啲頭盔啦，受到某啲壓力。咁好啦，亦都係做咗一樣嘢，亦係先驅嚟嘅。咁好多老師或者好多人咧，咁將嗰啲參賽者，哇，聽9萬幾次用埋 AI 聽埋佢有啲咩問題，然之後咧就喺個歌詞度 mark notes，係咁 mark，然之後咧就講嗰幾句咧，哇，點啊咁樣。其實張崇德老師就講咗一樣嘢，佢話我聽咧，我只係現場聽或者喺電視聽一次嘅啫，係啦。我就唔會逐隻字慢慢啄或者係成個呢個歌詞逐隻字剔聽9萬幾次，聽下人哋有啲咩缺陷咁樣。咁其實佢呢個見解係啱嘅，亦都搞到好多老師即刻喺個之後嘅 video 咧，即係嗰啲YouTube 片咧講翻啦。其實我都唔係逐隻字啄或者睇9萬幾次攞揾人哋啲錯處出嚟㗎咁，即係好多都已經開始戴頭盔。即係佢做咗樣先驅，講咗一樣嘢，其實係一個應該點樣去 judge 一樣嘢係啦。佢點解話張崇德？我覺得我會佩服佢一件事咧。一啦，咁佢自己係讀音樂㗎啦，讀聲樂㗎啦。OK。然之後咁佢係比賽出身㗎啦，亦都係一個歌星啦。個兩兄弟係啦，做過歌星啦，喺個行業裏邊㗎啦，又做過監製啦，唱片監製啦，亦都係監製個演唱會啦。所以基本上佢喺個圈內嘅經驗啦，係啦，舞台嘅經驗啦，錄音嘅經驗啦，比一般嘅YouTuber多好多，即係正如佢錄音室多過我哋翻屋企咁滯，即係我可以用呢個比喻啦嚇，當然未必一定係真嘅啦。咁正如嚟講，佢亦都做咗好多嘢發掘咗講咗好多呢個比賽，佢好敢言，大佬佢同無線呢個關係，佢可以公開地喺個 YouTube 嗰度講呢個比賽，我覺得點，尤其是最近期嗰1-2集，佢公開講咗一樣嘢。佢講咩啊？佢話呢個比賽，我覺得嗰個制度唔公平咯。點樣唔公平啊？就如佢哋上1-2集所講嘅，係啦，佢哋上言揀下言。咁當然啦，個分數亦都會唔同啦。揀嗰個人亦都唔會揀個同佢差唔多嘅對手啦，變咗下言嗰啲必死無疑嘅喎，基本上係啦，一定跌入呢個危機區嘅喎。咁跌入危機區之後，咁到底嗰班人最終會唔會被揀出嚟呢？咁有陣時啲嘢點樣揀，點樣去做呢樣嘢，其實一早都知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一樣嘢就佢夠薑講呢個制度唔公平。呢個遊戲規則唔公平，佢亦都曾經講過一樣嘢。呢個比賽搞到呢，我唔想再睇落去啦。但係呢，我因為想繼續拍 YouTube 片講呢個比賽嘅嘢，所以我先至繼續睇。哇，大佬，有邊個 YouTuber 夠薑咁講直情同無線有關係嘅？係啦，揾得佢做導師嘅，即係你一般嘅 YouTuber 好似某位老師咁樣。佢可能同無線冇關係嘅，佢講嘢再尖酸刻薄啲，再誇張啲都冇問題嘅，因為電視台捉佢唔到痛腳啊嘛，亦都吹佢唔脹啊嘛。但係唔係喎，有某些人係直接同呢個比賽有關係嘅，你講多啲就真係受到壓力，有啲聲音出咗嚟喎。咁所以我覺得Peter 佢係非常之咁率直，亦都係敢言咯，係啦，即係所以我係好佩服佢一樣嘢，佢從一個角度去諗，佢點樣去做一個 judge， 係啦，點樣去評呢班人，我聽一次嘅啫，
即係你而家我坐喺度嘅評判，我都聽一次嘅啫嘛，我唔會聽 playback 聽9萬幾次去揾挑剔佢嗰啲錯處出嚟噶嘛。咁呢樣嘢我覺得佢講咗出嚟，而令到成個YouTube 界覺得咦係喎，我都要戴翻頭盔先啊，我都唔會咁樣做㗎咁樣。即係其實呢樣嘢係好值得係去思考咯，呢樣嘢。所以我覺得佢某程度上呢，佢有陣時佢嘅評語唔係純粹 for technical 嘅層面咯，係啦，有好多方面，從一個唱片監製嘅角度啊，又或者一個曾經喺舞台做過歌星，係啦，佢嘅表現係點樣呢？佢係分析到呢樣嘢出嚟，而我覺得一般坊間嘅包括埋我好多都唔係咁多呢類型經驗咯，係啦，同埋佢亦都有學生喺個比賽裏邊啦，咁所以都會有多少少裏邊嘅資訊能夠知道噶嘛。嗱，所以呢，喺呢個YouTuber 係啦，中山評論 YouTuber 嘅人選方面呢，我會覺得我最喜愛嘅就會係阿 Peter 張崇德老師啦。咁如果有數漏咗頭先嘅 YouTuber 呢，就唔好嬲我喎。節目嚟到呢度，最後呢都要向大家再講一講嘅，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，因為我嘅 channel 好需要人哋支持同鼓勵嘅。嗱，你哋多多 subscribe， 我就盡快到1萬，又完成咗我第2個心願噶啦。仲有大家可以 like 呢條片啦，如果呢條片啱睇嘅話 ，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。另外一樣嘢，記得着埋個小鈴鐺，當佢新片嗰時即刻通知大家啦。嗱，畫面嘅右上角呢，仲有我嘅 IG 嘅地址嘅，大家可以 follow 埋啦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。